咚咚咚鏘！大家見到我李小姐今日紅當當，肯定係新年啦。咁我哋年初八啊，今日啊，咁我哋嚟翻睇翻呢個單位係398尺㗎。咁我哋首先開年又好，新年都好，介紹下啲單位俾大家先，好冇？咁我哋呢個398尺單位，我哋都係居屋單位嚟嘅。咁呢個就係做咗兩房設計啦。咁我哋可以睇下呢個單位先。咁呢個係未裝修完成嘅。點解我帶你未裝修完成單位都要睇呢？因為我都話咗要介紹單位俾你哋睇翻材料，感覺翻個現場環境嘅。咁係啦，喂，呢個單位比較特別嘅，因為呢，佢就兩房設計，但係三房實用。你知唔知點解講三房實用可以做到呢？呢個問題就後話先。咁嚟到呢個單位呢，其實我哋呢個位置呢，係用咗正面嘅廳嘅位置間咗個房嘅。咁我哋呢度位置就用咗長廊玻璃做咗半圓嘅，半窗半櫃啦。咁呢個櫃當然係兩邊可以對調用嘅，利用咗最極限嘅空間，用盡位置嘅。呢個位置做翻飾櫃，可以添加翻廳嘅氛圍，同埋添加翻唔同嘅圖案，同埋各式各樣嘅唔同嘅款式啦。咁嚟翻呢度呢個位啦，咁可以睇翻點解頭先我講呢個櫃係半玻璃半櫃呢？哇，又係半裝修室單位嚟嘅。其實係最好嘅呢個時間，考驗師傅、考驗手工、考驗材料，睇設計公司個運作情況，最好呢個時間睇啦。睇翻呢個櫃係做翻床頭櫃，可以做翻裝飾品放嘢。咁呢度亦都留翻位置。呢個櫃係對調兩邊用咗嘅，呢度做咗4尺床，而我呢邊手呢邊呢就做咗一套書台、玻璃櫃、電腦台，然之後衣櫃全部一並俱全。超大空間，哇！你睇下好唔好先？呢個單位，如果你中意嘅，打俾我李小姐。然後睇翻我哋轉過嚟呢邊主人房，主人房呢度呢個空間，我哋入門呢個櫃做咗一個掛衫位置，細細地，亦都可以做翻裝飾，亦都可以做翻個係叫做乜嘢呢？夜燈，即係我哋加咗呢啲燈帶氛圍燈，就可以小夜燈當嚟用埋。咁啊，另外電腦台、書櫃呢度、衣櫃喺晒度，另外5尺床呢邊係啦，咁呢個5尺床呢就好靚噶啦，雙人房大房嚟嘅。咁啊，睇翻我哋呢度轉個圈先，做咗條子隔閂門嘅，呢個做咗隱形門，亦都可以隱藏空間，增加添大咗你嘅廳個空間嘅。咁啊，可以出翻嚟個廳。點解我話呢個可以增大廳個空間呢？嘿，轉個彎先，睇翻啦，由我哋一個條子門連住電視櫃一路過，就呢個景就自變咗一個背景牆同埋一個裝飾嘅位置，顯得唔覺有房門，而且空間咁大好多。另外呢個位我哋再加埋上下氛圍燈，各種設計同埋唔同嘅款式、唔同嘅櫃桶同埋掩門，可以裝晒你所有嘅嘢 ，WiFi 什麼都可以，網線都得。咦，呢個櫃好特別，但係有少少遮住，玉屏太嘈啦，我冇乜力，因為今日冇食飯，就為咗大家俾片段你哋睇，所以好肚餓，唔夠你搬啦。獅子櫃做埋呢個飾櫃同埋裝飾櫃、酒櫃全部一應俱全，而獅子櫃後邊隱藏咗一個大秘密啊！睇下先，睇到未？原來後邊係做咗個雜物房啊！雜物房我呢度呢係添加咗有燈嘅，每一個儲物格仔俾每一個客人放唔同嘅儲物量嘅車仔啦，或者 BB 車啦、玩具啦等等都可以嘅。嚟翻呢度簡單講下廁所門，我哋唔要原來嘅廁所門，而換咗一個條子玻璃嘅廁所 PT 門嘅。咁另外我哋廁所牆身呢度係做咗368瓦仔，然後將個牆身同地面都做368瓦仔嘅。咁呢個位置呢係將呢個浴室打造成黑白灰組合，黑色浴屏、白色櫃面，黑白灰一個組合，成套鏡櫃，但係鏡係未裝嘅，過程可以睇，裝完亦都可以睇。廚房亦都係嘅，廚房嚟翻呢度。呢一個位置 L 型廚房轉個彎，全部都係爐頭油煙機位置，靠窗抽氣扇位、微波爐位、洗衣機位一應俱全。呢度未裝完，下一集再續俾大家。如果大家有呢個設計嘅，或者中意嘅，你喜歡呢個款式，或者你有呢個單位抽中咗，無論宏志苑、啟盈苑亦都好，未來嘅盛智苑或者啟陽各大居屋屋苑，可以打俾我哋69987931李小姐。多謝大家支持。